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教下大家點樣用 AI Studio 簡單生成網頁，之後點樣俾其他人透過 URL 訪問你個網頁。今集所提及嘅工具係完全免費嘅。喺今集我哋會用到3個工具。首先，我哋會用到 AI Studio 嚟寫我哋嘅網頁，之後我哋會用到 GitHub 嚟裝我哋嘅網頁嘅代碼，最後我哋就會用到 Visual， 令到全世界都可以透過 URL 去訪問你嘅網頁。喺去 AI Studio 之前，我想介紹下我哋一個生成網站提示詞嘅工具，大家可以嚟到我哋 Talking AI 嘅網頁，連結會喺描述欄嗰邊。呢個工具會逐步去問你想要個網頁係點嘅。首先，我哋要個網站係咩語言？喺呢度我哋揀翻繁體中文，之後就簡單描述下你嘅網頁。呢度我哋就寫我想做一個叫做阿爾茶莊嘅咖啡廳網站，之後我哋揀我哋想建立乜嘢類型嘅網頁，呢度我哋揀登錄頁面，之後你想設計咩嘅風格，咁我哋呢度就揀專業商務，色彩主題我哋就揀無玻璃質感，跟住我哋揀 SVG 動畫。佈局方面，我哋就揀經典多區塊，咁樣個提示詞就會生成咗啦。我哋複製個提示詞，去到 AI Studio 個網站，我哋揀標，將你頭先嘅提示詞貼上，按標，等幾分鐘個網頁就生成咗啦。大家睇下個效果點？之後我哋要登入2個網站，就係 GitHub 同埋 Visual， 2個網站都可以用 Google Account 登入。登入咗之後，我哋去返 AI Studio， 按右上角嘅 Setting 掣，呢度碌到最右邊，揀 GitHub。第一次連去 GitHub 嘅時候，佢會叫你安裝 GitHub 嘅插件。安裝之後就會出現而家嘅畫面啦。呢度我哋打入你想你嘅網站叫咩名，我哋呢度打入阿爾 Cafe。Visibility 呢就揀 Private， 之後撳 Create GitHub Repository。喺呢一頁我哋會見到有乜 file 喺 GitHub 入邊冇嘅，之後我哋按最下面個掣 Stage and Command All Changes， 咁全部 file 就會過晒去 GitHub 入邊啦。大家睇下係唔係？最後我哋去到 Visual 個網站，撳 Add New。之後揀 Project， 第一次用嘅話，應該會俾你選擇連去 GitHub 嘅。我哋之前已經連咗 GitHub， 所以呢度直接會顯示 GitHub 入邊嘅檔案。我哋 import 翻頭先生成嘅檔案，喺呢度我哋唔使改動任何資料，直接撳最下面嘅 Deploy 掣。又係幾分鐘，你個網頁就生成咗啦。大家都可以去我哋呢個網頁睇下。個連結會喺我哋嘅描述欄入邊。依家整網頁真係好方便，好多工具都可以免費用到。大家如果想幫自己間公司自動化或者學習多啲 AI 嘅應用，可以直接 email 我哋或者 WhatsApp 我哋。我哋嘅 email 同埋 WhatsApp 嘅 number 都可以喺描述欄嗰邊揾到。今日嘅介紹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請大家幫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唔該晒。